Hello， 歡迎嚟到小雙俠嘅 channel， 我係開箱文。哇，大家睇下呢個數碼暴龍嘅八達通啊！咁啊，中意數碼暴龍嘅人都知道啦，七仔又出咗呢個八達通啦。之前呢，七仔咪出咗好多產品嘅，其實都唔錯嘅，都唔平嘅，講真。咁但係最貴呢，就係呢一個咁嘅八達通啦。咁啊，當呢個到貨嘅時候，大家都 O 晒嘴啊！個盒又流啦，入邊個質素又麻麻地啦，都唔緊要啊！如果平咪冇問題咯。大家知唔知幾多錢啊？呢嚿嘢398蚊啊！398蚊買部真嘅都得咯，真係。咁我買咗呢個啦，我已經覺得抌心口噶啦。最好笑呢，就係依家99蚊就買到啦！最好笑咧，同啲 group 又喺度分享啦。抌心口啊！嗰陣時買咁貴，跟住佢話既然係咁，你買都係個99蚊，整除翻兩個，咪好似抵啲咯啊！好似聽落又好似幾合理喎。咁咧就，然後我就買多咗個大和嘅版本啦，湊夠一對啦。當然咧，其實整除都係貴噶啦，不過算啦。我係想攞佢嚟同呢個台灣版本嘅悠遊卡做個對比，俾大家望咗個盒先。即係你話如果99蚊嘅就梗係唔錯啦，你唔好以為佢係咁樣嘟喎，咁其實呢，佢就係用呢個擺喺後邊咁樣嘟嘅。哇，原來好隱蔽，要撳掣，撳呢個掣嘅。OK， 撳呢個掣先開到嘅。咁呢，就係擺呢張咁嘅卡就擺落去啦。OK， 咁佢有得撳嘅呢啲咁嘅掣。咁但係其實你見到呢個面都花花地咁樣，正常嘅暴龍機 size。喂，太多咯喎，我覺得可以整翻細少少咯。其實你啲八達通一半 size 都有噶啦嘛，好細張噶啫嘛。其實可以細少少咯，同埋真係唔值398咯。398係真係可以買到玩得嘅暴龍機啊。其實人哋都會可以塞張晶片落去呢度啊，都可以用到做八達通啦。咁啊，開埋大和啦。我買嘅時候都已經俾人買晒太一啦。咁但係我覺得買一對過癮啲嘅。啊，係喎，佢仲有條繩喎，冇留意到添。佢條繩就係貨你掛喺度啦，係啦，咁樣掛喺度。咁如果你話佢係99蚊就超值嘅，99蚊啦講緊。所以咧，話俾所有數碼暴龍嘅 fans 聽啊，千祈唔好心急啊！有啲嘢其實可能遲咗一段時間之後，佢哋就大特價噶啦。睇下你嗰樣嘢係咪真係好中意啦。咁其實呢個八達通我都好中意嘅，所以先至買咗啫嘛。呢個就係個卡啦，就擺喺後邊啦，記住撳呢個掣啦，係啦，撳呢個掣擺落去。去工人，叮叮，如果有燈啊更加好咯，有燈就過癮啲，係啦，就係咁。咁我覺得當擺設都幾靚嘅。阿寶獸，加寶獸，台灣版嘅悠遊卡啊，嗱。4個訂齊晒嘅我，咁其實我咪4個用晒呢？梗唔係啦，有啲可能會放翻出嚟，就係開箱就想俾大家望下嘅。咁4盒啦，咁一定有八神太一啦，同埋有石田大和噶啦，咁啊仲有小光，咁啊仲有正常顏色嘅，咁呢，其實大家一望就見到呢，叫做普通色呢，係真係有半透明嘅效果嘅，咁但係其他呢，嗰啲就係實色嘅，都說實話嘅，我覺得呢，透明呢係真係靚啲嘅。咁即係相對咁樣比較，但係 size 就呢個 size 好啲咯，我覺得。唔全部拆出嚟啦，因為其實咧呢兩個咧我大機會會賣出去嘅。嗰陣時我揾代購買都係715蚊一套，即係可能佢加埋代購費㗎咯，已經都係178蚊一部啫嘛。即係呢個398蚊係咩事㗎？開箱我就會開呢兩盒嘅，因為呢兩盒我就會自己留嘅。咁我就又開俾大家睇啦。我想講我已經勁多悠遊卡咯。即係之前我已經有個數碼暴龍嘅悠遊卡㗎啦嘛，依家仲有埋暴龍機，要輪流用先得啦。依部咧確實咧個玩具定位再明顯啲嘅，連後邊夾都冇得夾嘅，真係當一個掛飾咯，都可以撳嘅。咁整體就係咁啦，咁應該就係成部都得㗎啦，即係唔使咩再加張卡喺入邊咁樣㗎啦。大家可以望下對比下依兩部。
咁啊，我就真係覺得香港依部靚好多嘅，透明啦，可能我都欣賞佢有得夾，即係做翻一個夾嗰個效果啦。咁但係咧，依部咧個 size 好啲咯，因為其實帶八達通出街你唔會帶個咁大個啦，細細個掛飾咪算咯。依個就咁樣俾個掛飾你掛喺依個位啦，係啦。不過都小心啲啊，因為依啲扣都易爛。依隻色 OK 嘅，但係個掣嘅色可以淺少少。咁啊，太一嗰個就係咁樣啦，170幾，我諗佢本身再平啲㗎啦，應該。你諗下佢跌到99蚊，佢本身係咩價？大家有可想而知啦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即係如果依部機佢賣99蚊咧，我覺得非常之值嘅。佢就咁擺都靚，但係可能擺多過用咯，最多係攞入邊張卡用咯。依部咧就真係望落去幾靚，因為佢透明。會，哇！好 OK 嘅呢一部，望落去咧真係有啲我哋細個玩具嗰啲效果。因為我一直都好中意15週年嗰部嘅透明嘅，咁樣對比下啦，佢嘅顏色都做得唔錯嘅，都相近佢本身官方嘅隻色啦，唔錯唔錯。透明係點都係靚過實色嘅，係啊，實色就真係再玩具啲咯。大和依個都咁樣俾大家望一望啦，因為可能始終會放俾人啦，我唔特登拆出嚟啦，咁就都幾靚啊！小光色都幾罕見嘅，因為多數呢啲產品咧都係出大和啊、太一啊咁樣。其實如果俾我咧，大家好中意天使獸噶嘛，如果佢出埋阿猛嗰個色咧，我相信都會好多人會買咯。阿猛色都係你當淺黃啦，同埋綠色掣咁樣咯。循例都影埋個盒係點樣啦，因為我頭先冇影到，咁就係主要都係英文 EC Card Type G Color。係啦，跟住後邊咧，其實都有寫埋個定價嘅。原來呢度其實寫住790蚊台幣，匯翻港幣咧係196蚊，可能一套會平啲啊。我都係178蚊一隻啫。我揾開個代購姐姐都幾好㗎，循例影一影啦。有大喎，係啦，就係咁。